OK，睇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咧，我同我嘅拍檔咧就係喺2月2號，佢就幫我處理好一啲我計算呢個八字個立春八字嗰個資料上去 Facebook 嘅。OK，咁2025年嗰個蛇年咧，嗰個八字就係咁嘅，年柱咧就係月字啦，咁就戊寅月癸卯寅就癸亥時。OK，佢個結構咧有個特點嘅，天干嗰度咧中間有個合，就係戊同癸合啦。咁年柱嗰個地支就巳同寅形成一個人字形啦。咁就日同時就卯同亥，亥卯就合噶。OK， 咁簡單啲睇咧，嗰陣時講咧就係話我哋表面上睇到一啲嘢咧，就會相合，會吸一啲嘢翻嚟，吸一啲嘢翻嚟就係好事嚟嘅。OK， 會化成火會化成火嘅。咁如果化火，咁站在日柱個癸水嚟睇咧，咁係咩咧？日柱癸水就係對住個火合翻嚟嘅，變咗咩啊？咁水係克火噶嘛？咁呢個相克咧就係話水見到錢啦，財星。OK， 咁即係投射翻出嚟就係話喺香港政府佢會搞一啲活動，好多活動想增強個經濟，啱啊！咁你合一啲或者組合一啲活動出嚟，引一啲外國嘅球隊啦、樂隊啦，係嘛？一啲盛事啦，一啲舉辦嘅單位，好多娛樂嘅單位 ，OK， 咁就想撐起嘅經濟，呢樣嘢無可厚非嘅 ，OK， 係好嘅。而喺下邊地支嗰度好緊要一樣嘢叫人字形，人字形就係話咩咧？嗱，呢個係最麻煩嘅一個刑，刑就係差嘅嘢，刑可以解刑罰啦，係咪？咁簡單啲講，刑咧，如果我哋用奇門遁甲嗰個解釋咧，就係話刑罰，以前嘅刑罰係用笞刑啦，係嘛？會係用鞭打啦，有啲浸過藥水嘅荊棘啊，或者有刺嘅嘢去體罰啦，係咪？其實而家好似新加坡都仲有嘅，我唔敢肯定，要問翻網上啲資料先。咁係一個好痛苦嘅一個刑罰 ，OK？ 咁佢唔出現嘅喎，因為佢唔喺天干，佢係喺地支嗰度 ，OK？ 好啦，出現嘅人字形又可以解咩啊？欺騙、出賣、隱瞞、暗地嘅交易即係講得差啲4個字叫立心不良。咁逢係以我人生經驗都好啦發覺咧就係逢係有錢揾嘅地方，無論係炒賣郵票好，炒賣波鞋好，炒賣呢個錶啊或者其他嘢啊，梗有呢啲咁嘅嘢出現，梗有呢啲人去騙嘅。你話網上兜售一個 iPhone 又好，手機又好，機殼都好啦，乜都好啦，你都發覺東張西望都好多呢啲咁嘅騙案，就係呢啲人字形啦。咁一天一地睇出嚟係咩咧？我自己嘅感受係覺得，表面上香港就會辦理一啲活動，辦理啲活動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想目的想點啊？揾錢。好啦，揾錢嘅途中或者係暗地裏就會發生一啲呢啲唔係幾好嘅效果，有人偷雞。我哋記唔記得啊？記唔記得有啲演唱會飛係假㗎？東張西望出現過啦，係咪？佢騙嘅數量唔平嘅喎，唔知幾多萬嘅喎，用萬字嚟做單位嘅 ，OK？ 咁即係話好多樣嘢都係嘅。又翻轉頭再前一年，阿美斯嚟香港嗰陣時，係唔係又有一個唔好嘅結果 ？OK？ 咁仲有啦，好多嘢舉行咗之後，
梗係俾人挖出一啲負面嘅新聞去煲大嘅，係嘛？咁呢個就係會入咗呢啲咁嘅咁，其實就預示咗一啲嘢，就係初初立心係好嘅，係嘛？香港政府要搞好多經濟活動，要谷翻行啲人出嚟消費多啲，令到個社會氣氛好啲，原意係好嘅喎。OK， 咁合啊嘛，要請一啲外來嘅組織、外來嘅球隊、表演單位嚟賣飛，係咪？最後硬係有啲嘢發生嘅，記唔記得啊？2025年本來有個氣球節嘅，係咪啊？翻轉頭我唔記得幾多月啦，氣球節最後做乜嘢啊？最後唔得咯，最後唔得，嗰個主辦單位仲喺度講乜嘢啊？唔退票添，仲搞咗個人出嚟係 YouTuber 嘅，聲稱唔退票就點，佢講咗好多嘢，佢好出名嘅。咁其實跟住俾人 fact check 到呢個 YouTuber 佢本身又係乜嘢啊？人字形乜嘢啊？欺騙、隱瞞、出賣、暗地裏交易，佢有前科嘅喎。咁呢啲嘢就好重啦，好得意嘅。你話咁啱啫，咁點解佢又係俾人哋起到底？佢自己有啲咁嘅黑歷史啊、黑材料咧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有好多嘢無獨有偶又走出嚟。咁回顧翻2024年添，再早一年添，嗰個立春八字咧就更加明顯有一樣嘢應嘅。因為中間嗰個人字形咧就喺月柱同埋日柱中間底下 ，OK？ 咁2024年，大家記唔記得有單好轟動嘅乜嘢啊？咪 JPEX 咯，係嘛？咁 JPEX 係乜嘢嚟㗎？佢聲稱自己有向證監局申請嗰個牌照㗎嘛。咁證監局第二日就已經話好快發出聲明話，佢根本都見唔到佢張申請書，係嘛？跟住佢又反駁。話做緊，其實通常咧好多呢啲咁嘅我自己觀察到就係好多呢啲叫做咩咧解釋，有一句口頭禪好多嘢嘅就叫做解釋即係掩飾，咁中啦係咪先？唔係我哋屈佢噶嘛，佢根本就冇申請，人哋而家佢咁大嘅證監局，點解會講大話呃你咧？係嘛？我哋有眼睇嘅，咁所以你就俾我一個好奇怪或者係好實在嘅一個感覺。哦，原來術數由嗰個八字嗰個立春八字，我哋就可以睇到當年香港傾向就會發生呢啲事嘅。咁係咪必然咧？咁呢個我唔敢講啦，因為如果咁多明星嘅風水師，佢哋真係 check 到知道嘅 ，OK？ 咁我會問，又或者想問大家，我哋趨吉避凶啊嘛，係咪？咁大埔嗰場災難有誰講過咧？如果有嘅話，係咪可以及早避開咧？傷亡或者損失係咪可以減低咧？咁呢個就係我正要講。anyway 唔緊要啦，佢都發生咗咯，發生咗咪就善後咯。咁又可以發揮香港人嘅互助精神。大家都喺一個咁艱難嘅經濟環境之下，大家伸出援手幫助對方，咁呢個係非常之值得欣賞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嚟緊咧就分析下2026嗰個八字，究竟香港又會有啲乜嘢事情可能發生嘅咧？我只能夠講可能，得唔得啊？OK，個傾向係點咧？我哋一齊睇下咯。